做拉麵呢，其實是我人生去到這個階段之中，我覺得終於找到一件事是我每一分鐘都是這麼享受去做的咯。至於說會不會說41歲才找到一個真的喜歡做的事業，算不算遲呢？這樣很多人可能一世人都找不到一個喜歡的事業，所以可能都不算太遲的，對於我來說。我們這裡有三款麵，不過其實是同一個湯底，都是一個濃厚豬骨魚介的湯底。三款拉麵就包括一個是慢煮的豬肩肉，另外一方面就是隻燒的豬腩肉，第三就其實兩個加埋就雙倍份量的肉，就三款麵。其實麵呢，我們就在香港同一間日本人兩父子做了40年專門做拉麵的麵廠去買的，就每天都會新鮮送來的。其實我們每日 lunch 和 dinner 之前都會一試一試那天的出品，個鹹或者個淡，咁我可以在個豉油嗰度有少少教咯。總之話喂，如果唔係真係爭得好遠嘅，咁就另外一樣嘢。嗰日就變咗，可能成班同事喺度做清潔嘅，就唔開門嘅。做呢個生意好過俾個機會，你覺得我啲出品唔得？因為我不嬲就做開紅酒的生意啦，近呢兩三年到咧，其實就我就開始迷上了吃日本拉麵，我不需要花一個很大的費用就可以有咁大的滿足感覺。咁我最初的想法咧，就是在日本就找一間很高質素的拉麵店做特許經營嘅。咁點知就屢次被人拒絕，因為我吃過開嗰啲拉麵咧，其實唔會話一啲譬如連鎖店啊，都是一個師傅。可能頂曬籠兩三個徒弟喺度咁樣，後屘就遇到我而家嘅個拉麵師傅，咁佢就同我講，佢話不如咁啦，我見你咁有誠意嘅人，不如我教你啦，你自己去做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就每個禮拜拋四日就飛去東京喺嗰度做咗三個月訓練實習。嗰三個月之後咧，師傅就會每個月都抽啲時間嚟香港同我。嘗試在香港的環境做一個研究咯。譬如你望呢邊好像普通的家姐廚房，但係望到呢邊就好像在一個鋪頭度咁樣咯。因為其實我呢個廚房最主要咧，就係等我可以去逼真到喺真正一個專業嘅廚房煮出嚟嘅效果咯。其實每一日都有失敗嘅經驗嘅，我可以有一日，譬如話煲係冇問題啦，哇好好味嘅，跟住過咗一排之後啦。我用翻同一個 equipment， 用翻同一樣嘅材料，咦？點解出嚟冇味嘅？咁我發覺其實當時有一樣嘢唔用咗咧，就係因為當時係冬天。我初頭淨係用呢個細嘅火圈煲咧，可能係個天氣問題，同埋個湯係比較熱咧，佢啲熱啊散唔到去出邊啊，所以每日都面對好多啲嘢，咁慢慢就累積好多經驗咯。初頭我哋試過好似喺日本咁用翻啲冰鮮嘅材料去做，個效果出嚟就非常之強差人意。後來就決定了去街市用所有的新鮮的材料，孔骨就要270斤，梅頭20，腩肉25，佢要個貨咧就係好刁鑽嘅。呢啲梅頭啲嘢係本地㗎。當我師傅走咗之後，翻咗日本之後咧，咁我就不斷喺度嘗試，不斷嘗試，基本上由朝到晚都係即係喺個廚房度鑽研，我諗都不少於幾百。款唔同嘅拉麵，差唔多一年嘅時間。咁我當我揾到鋪嘅時候，拉麵嘅研究嘅鑽研差唔多去到我一個令到我滿意嘅階段。咁所以就開咗呢間鋪啦。我平時8點個翻到嚟啦。咁呢個過程我去到煲起個湯啦，咁要9:30到啦。其實做飲食業冇分話咩行唔行難嘢嘅，講真。即係如果呢個步驟你求其做咧，咁個湯出嚟就冇咁好食噶啦。骨膠原，咁好似譬如你揸車一樣，如果你永遠都唔洗佢咧，你同你個車建立唔到感情噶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要將啲魚乾放落去已經煲好咗嘅豬骨湯度啦。就算我而家企嗰個位咧，都暫時係一定要我企咯。
因為譬如話，我哋個湯有三個元素啦，個湯底啦、個油啦同埋個醬油咯。咁其實每一個份量都要遇到好準確、好準確嘅，即係你每一殼畢出嚟都要啱好平，唔可以多一滯，唔可以少一滯。咁但我發覺香港咧係好似冇呢個概念咁樣嘅，總之快，總之快，總之急。但我而家就慢慢慢慢改變呢個諗法，就係話快係緊要，但係呢個排第二嘅啫，排第一你就係質素嘅保證。譬如我晏晝都係食茶餐廳啊，五分鐘、七分鐘咁就食完個飯啦，咁又要趕翻嚟做嘢啊。如果整多五分鐘，你夠唔夠？夠唔夠時間？整多五分鐘，繼續熄火。醬油咯，咁就擺咗好多唔同嘅材料，落包括昆布啊、魚油其他嘢咧，落去煮，煮完之後再浸，跟住就而家攞嚟隔渣咯。咁所以基本上就算個我原本個湯底用啲魚啊、用啲豬骨幾靚都好咧。如果沒有這樣東西，基本上是會完全失色的咯。這些就是味，有味的，今早煲了一次擺半日，跟住夜晚再煲多一次，跟住聽朝它就會落我今天煮的汁去煮。要求會高很多咯，跟我以前學的那些不同咯，即是好像肉那樣它會整定擺在雪櫃的，但是現在這些譬如如果晏晝賣不完就要立刻丟，消耗會很大。那你有沒有建議過它不要這樣做？有提及過的，不過你話想將即係盡量都做所有嘢都做到好啲俾客人。好講真，呢度每一位員工佢哋做廚房啊、做樓面、做餐廳嘅經驗都比我多，我要有個時間去賺取佢哋嘅認同啊、佢哋嘅尊重咯。平時我哋屋企用嗰啲葱咧係靚啲嘅，咁但係我哋如果譬如餐廳交貨嗰啲葱咧係粗好多啊。切出嚟會有散啊咁樣，咁我嗰啲葱我就覺得唔可以用啊咁樣。我有個方法去亂翻啲蛋嘅，咁我同事話喂唔需要咁樣做喎咁樣，咁又帶嗰啲客食話點解你間凍嘅咁樣，跟住話咁不如嘗試下考慮我的方法啦咁樣。當你做一樣你真係心愛嘅嘢咧，從來唔會話即係覺得辛苦啊、覺得攰啊、覺得個鬧鐘響嘅時候想唔想翻工啊，係冇呢啲感覺。咁我有四個細路仔啦。如果好耐好耐之後，當佢哋四個都即係老咗啦，去到人生最後階段，跟住突然間諗翻轉頭，可能以前記得我呢個爹哋，係因為我經過我的生活，我嘅做嘅嘢，灌輸咗一個好好嘅做人嘅價值觀嘅態度俾佢哋，而使到佢哋可以有咁美滿嘅人生。咁對於我嚟講呢樣嘢就不枉此生。做拉麵呢，其實